哇！好多年冇喺廣州感受過佢哋節日下係點樣人山人海，咩氣氛，今日終於體驗到啦！呢度係商場裏邊，哇！今日仲有人表演街舞添，怪唔得知咁多人喺度睇啦。商場呢，節假日係人山人海嘅，個個出街買嘢逛街。真係行路都幾乎要執住身過。而家啲廣州商場咧都好靚，嗰啲摩咧全部咧配套得好好，有 supermarket 啦，有大衫嘅，有兒童玩具嘅、飲食嘅、餐飲乜都有，所以咧喺廣州咧係好方便嘅，而且佢係同居民區咧緊貼住嘅，所以就感覺到咧好方便。哇！啲本地嘅產品好平噃，呢啲嘅金價咧跌咗啲，所以睇見啲金鋪都幾多人買，個個都控住晒，哇！好似唔使錢咁。廣州街頭啊，好熱鬧，所以平常咧，如果你唔想逼人咧，就唔好節假日出街。喺平時出街咧，就冇咁多人嘅，咁你逛得咧就舒服好多。節假日咧就啲嘢又貴，啲餐飲咧又要排後位排隊，而家誇張到條龍居。我而家係晏晝3點幾，居然仲有人等緊位，哇！你又發達啦你！而家呢一間咧就係網紅店，無論係鬼佬定係本地人，啲老外啊都好中意嘅，佢嘅出品係一流嘅，所以啲人好中意飲佢。好啦，拜拜啦，人山人海啊，返屋企啦！